咩话？香港落后啊，听得多啫，竟然有人公开场合大赞香港先进，仲激动咁说好香港故事。嗱，唔好誤會啊！呢位桃園大媽嘅言論淨係代表佢嘅立場睇法嘅咋。話說呢位自稱由香港翻嚟嘅大媽，就同片頭一樣啦，做咗踩台 L。9月13日上晝，佢喺一架開往捷運坑口站嘅公車上面，原本準備落車嘅啦，但係突然就衝到司機位嗰度發表毀論喎，包括話台灣係中國嘅，中國要打台灣係 anytime。乘客都有反駁一兩句噶，不過佢就越講越興奮。影片一出，唔使问啦，自然引起非常大嘅回响。当地网民笑话司机当时应该右转去桃园敏盛医院，亦都有网民建议政府尽快送佢去中国嗰度做大妈。但系讲嚟讲去，佢觉得香港比台湾先进嘅着眼点，其实都系围绕住架公车冇冷气，连个冷气都没有。